唉，以前人哋有困難，我二話不說啊幫人哋。依家自己有困難，邊個理你啊？唉，陰公啊，又要燒柴。啊，入秋噶啦，還是咁曬個？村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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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斗爺你喊乜出啊？咦，斗爺你真係撲落鳩啊！今次你啊撲落鳩啊你啊！過嚟拉我啦喂！我拉你，你都傻噶！問你攞隻雞，你又唔俾，仲通村唱我破產，低你撲落條鳩啊！你個咁嘅死人村長，人呢做村長，你做村長你個撲街，見到人哋跌落條鳩嗰度，你都唔幫手嘅，抵你個撲街仔破產嘅你啊！我破產關你鬼事啊！我喺度阻住晒。係唔關我事啊！好似你啲咁嘅人，抵你破產啊！哇！咁折多嘛，要執柴燒嘛，當時唔係好老閪嘅咩？唔係話冚村最有錢嘅咩？哇！死人大口魚，仲喺度講風涼說話，信唔信我一棍毆死你啦？仲搏死我添？嗱，你搏啦，你搏啦，你試下一棍搏個女，我唔通村唱你打女人，到時候你踩我執啊！仲搏死我！嗰死人八婆，去邊度都撞到佢。如果唔係女人，一早一棍毆死個仆街佢。唉，買咗對新鞋，行步路都精神啲啊！啊，執啲紅花棚皮菜翻去煮瘦肉先。哎呦，啲新鞋啊！唉，夠邋遢晒我對新鞋添。唉，啊，今日都唔見過發揾村長㗎，都唔知急佢個買揾蚊個。喂，村長，呢兩隻嘢嚇死人啦！點啊？假如個快啲咪呢個？你串我個脆啲，佢到掹脆，你仲話嚇死人？點掹你啲菜啊？呢啲野生㗎，你種啊嘛！村中分地嘅時候已經劃好界㗎啦，你依家攞我個脆喺我嘅脆啲範圍之內，你係咪偷我脆？講翻嚟，哇點啊？左鄰右里呢啲咁嘅野菜你都同我計？你得乜嘢脆啊？人家脆啲種咗七年嘅脆啲種唔出喎。你攞唔攞翻嚟啊？我係唔俾啊！你分大隊告我啊！啊，咁牙刷添，走㗎！做嘅。哎呦我的媽！做咩個個都蝦我？我摘兩棵野菜都搶我走！啊！你信唔信我聽日叫嗰機嚟剷平你笪地佢？哎呀，終於搞掂嗰條半自動皮帶仔啦，冚村都得我一條，仲威過威士忌啊！唔係講笑，餵下啲鴨仔先。唉，仲有1個月就過年啦，啲鴨仔啊差唔多賣得。唉，今年想唔過個肥年都難啊！餵下啲鴨仔先。喂，喂，1、2、3、4，仲有2隻咧？仲有2隻鴨仔喺邊啊？啊，今朝餵嘅時候仲有6隻㗎，點解得返4隻嘅？冚村邊個夠膽偷我啲嘢？除咗鬥口魚同埋個鄉下仔，唔得，去揾佢哋先。嗰個咪鄉下仔。鄉下仔，我啲鴨咧？村長，你咁大聲睇死嘛？邊個知道你啲鴨啊？唔知我啲鴨，你睇睇呢啲咩嚟㗎？你唔好同我講呢啲係你頭髮。點啊？嗰啲鴨毛隨邊度飛嚟㗎？飛上我頭㗎。明明係你攞咗我2隻鴨，依家仲同我講唔知，啲鴨毛都喺度啦。係我入嗰啲鴨啊？點啊？村長仲好講添，入嗰啲鴨啊！我而家好似用㗎啊！你唔好扮嘢啦，食我啲鴨會養。村長你唔新眼，我行埋你隔離啦。嗱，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我啱啱先好返啦。你唔係叫我賠咩？你唔好行埋嚟啊！嗱，我依家唔使你賠，你距離我11樣。我而家賠俾你啊！怕乜嘢？怕乜嘢？村長！哎呦，好彩走得快，咪俾佢追到啊！弊啦。誒，好似唔對路喎。鄉下仔贏咗冇理由咁精神㗎，好似俾佢揾咗份柒。唔得，揾翻佢先。喂，阿仔，快啲啊！仲喺度咪咪摸摸，等陣遲咗位都冇得你坐啊！得㗎啦，村長。
唉，都未見過人去陰都咁鬼婆媽㗎。我要揾個雞隊打包得㗎。啊，係咧，阿三號個仔結婚，你封咗幾多紅包啊？我哋要封一樣嘅喎，如果唔係我封多，你封少，唔好睇啊！我封咗10蚊啫喎，你封幾多？你封10蚊雞咁多做乜鬼啊？三號個仔大把銀紙，你封10蚊，我封5蚊，到時啲扣肉我都唔好意思打包啊！咁我封翻5蚊啦，大家統一啦。點啊？你屋企淨係得啲咁細個嘅袋喎，我哋兩個啲袋都咁細個，淨係可以打包一餐送翻嚟㗎啫喎。你翻屋企睇睇有冇啲大個啲嘅，我哋起碼要打包翻3、5日嘅送翻嚟啊！村長你又講得啱喎，我翻去睇睇。村長，我屋企冇大隊喎，只有2個桶啫喎。哦，呢2個啱啦，係嗱，俾我快啲走。哦。喂，老虎乸，冇水咯咁冇水咪去裝咯，咁少問題都要講。喎，咁我去裝咯咁去咧。喎。哦，點啊？去裝桶水裝咁多都未花㗎，搞乜嘢㗎？唔怪之裝水裝咁多啦，你係咪覺得手機入面嘅女人身材好靚好好睇啊？咁多年你嘅朋友圈從來都冇我張相嘅，仲有我發個視頻你從來都唔點讚，從來都唔評論，聽見我把聲都嗱嗱聲挖過去，人家啲女人發個朋友圈咧你就突，你識個屎咁樣，你該點嘅地方又點，唔該點嘅地方都點得七神入八，恨不得將盤屋都點穿佢，真係講起身都100把，一種黐線嚟啫，係咪人家女人放個屁都香㗎？賤娘們可不像好人呢。唉，日日都係自己個人喺度做，邊度揾翻條村姑翻嚟跟我捱下咧？頂你個肺啦！唉，洗洗對腳先。喂，村長，咦，你哋兩個好啦，依家出雙入對啦。難為我啊，唉，依家仲孤家寡人。村長都拜你所賜啫，床板都冧埋㗎。咁唔係咩？你兩個依家過嚟印鳩我嘛？我一個人啊，想斷都冇得斷啦。咁咪努力你去揾一個啦。點解村長你唔係同嗰個得地嗰個一齊嘅咩？你兩個係咪傻㗎？個我堂細佬條女嚟㗎，等陣兄弟都冇得做啊！個個得啲啊，好似中意你多喎，唔中意你個堂細佬喎。最多咪唔做兄弟咯。你兩個都傻嘅，嗰啲咁啊得地，一睇就知唔啱我啦。你聽我高大威猛，我細佬都係流口水㗎嘛，佢哋兩個先襯㗎。我覺得你兩個啱喎。哎呀，冇理由嘅，點解個個都話我同佢襯嘅？黐線嘅，冇理由。我洗腳先。就算屈咗線我都唔會揮㗎啦。一嘈交你就走，一嘈交你就走，走啊你走遠少少啊，唔想揾到你。我唔走，唔通你走啊？你諗你都唔使諗啊！算你識做，如果要我走嘅話，我就以後都唔翻嚟噶啦。你睇睇，操我又操唔贏你，打又唔夠你大隻，你走我又唔放心喎。咁咪我自己走啦。你嘈唔過我就肯定噶啦。你冇聽專家講過咩？女人咧嘈交嘅時候智商高達180，但係你可以氹我噶。女人只要一氹，智商馬上歸零。點啊？唔服氣嘛？就算你嘈人都有點啊！依家咁行情你仲安得起嘛？所以你必須要咁。再講啊，一個流血7日都唔死嘅人，你點鬥得過啊？走，翻去。男人大丈夫，講唔翻去就唔翻去。你走啊！你走嘅以後冇翻來。我翻去都得，你翻去唔好打我喎。放心啦，老公，我唔會再打你噶啦。你睇睇依家呢天氣時涼時熱，拎你帶翻去啦。嚟，包包。哎呦我的媽！做乜嘢啊你啊？我仲收拾唔到你，講翻。你講過唔打我噶？我喺講過唔打你啊，我對付你啫嘛。